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TV 嘅 Alvin 啊，咁我今日就要開箱答案之書。咁前排咧，我就係出 post 咧，就問咗大家想問呢一個答案之書乜嘢問題啦。咁我而家就總合一下先。喺佢答大家嘅問題之前咧，就答咗我想問佢嘅問題先。咁第一條就問下自己啲私人嘢啦。開始問啦！我跑步60米幾時入9秒內？我跑步60米幾時入9秒內？係啦，揭開，你答咩先？呼吸一下新鮮空氣，即係唞多啲氣。哇！佢又中喎，跑步真係要唞多啲氣㗎。咁啊，我而家嘅訂閱數就係1489左右啦，如果冇記錯。咁我幾時可以5000訂閱呢？我幾時可以5000訂閱呢？我幾時可以5000訂閱？揭開點啊？糊塗一點會更好。哦，大夢啲唔剪片。好啦，問多一條就好啦。咁我想問下你哋，幾時再可以收到粉絲禮物嚟拍片呢？幾時可以再收到粉絲禮物嚟拍片呢？見到呢一頁嘅4個字啫，盡你所能，佢簡體嘅，盡你所能，即係點啊？努力拍片先至有呢一個好成果，係咪？明嘅。好啦，而家就回答觀眾嘅問題啦。首先呢一個就係呢一個就叫做 Luther 嘅人就話買針，佢蠢唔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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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睇先，重新嚟過。佢蠢唔蠢？佢蠢唔蠢？佢蠢唔蠢？無法預測喎。喂，我都唔知你蠢唔蠢啩，阿哥。好啦，咁第二位仁兄就話幾時世界末日？哇，呢個我好想知喎，幾恐怖下喎。幾時世界末日？幾時世界末日？我大佬又係盡你所能嘅，我唔係揭咗重一頁嘅話。咁最後一條問題就係呢個 Henry 哥就話咧，可唔可以同呢個答案之書做朋友 ？OK， 可唔可以同答案之書做朋友呢個 Henry？ 可唔可以同答案之書做朋友呢個 Henry？ 睇下先，又無法預測。喂，大佬係咪全部都一樣㗎？阿 Henry， 雖然你唔知道你會唔會同佢做朋友，但係唔緊要，呢本書好平嘅啫。10零20蚊喺淘寶上面就唔再宣傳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同埋中意呢本答案之書嘅話，就快啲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！冇錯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哦，整到嗰度。